唇膏搽得靚，首先要 KO 咗啲唇紋同埋死皮先啦。咁護唇寶咧，我最近就有呢一支 Sense 嘅 Lip Aid， 咁佢咧會係去角質啦、去死皮同埋滋潤一剔過嘅喎，呢一支係真係不得了。咁佢咧係去角質方面咧，佢會有天然木瓜酵素呢個成分啦，咁會輕輕幫你軟化翻個死皮啦。咁佢滋潤成分方面咧，佢會有摩洛哥堅果油啦、杏仁油啦，幫你軟化翻個嘴唇啦。咁你之後搽唇膏咪會更加靚咯，冇咗啲唇紋嘅話，同埋佢入邊咧佢仲會有金盞花嘅喎。就算啦你會出唇瘡嘅話咧，佢都可以幫你護理埋咯。同埋咧就算係乾到龜裂咧，都會好得快啲啦。咁細細支，方便攜帶，你嘅化妝袋入邊點可以冇佢啊？Beauty Gallery。